Hello， 大家好，我係海記。咁我而家咧就喺深圳。深圳其實真係好多嘢食嘅，即係無論咧係各地嘅中國各地各省嘅美食之外咧，都好多西餐嘅。咁我其實咧好中意咧食一個all day breakfast 嘅，因為佢夠大份啊嘛。咁喺深圳咧都有好多間提供 all day breakfast 嘅咖啡嘅。今日而家嚟揾緊呢一間，佢就好方便嘅喺卓越中心嗰度。哇！而家都密鑼緊鼓做緊啲新年嘅攤位，應該新年嘅時候咧，呢度就好熱鬧。呢度仲封埋路添，個馬路封晒嚟做新年嘅年宵，封晒路添。其實咧，有好多人嚟深圳食嘢咧，唔係因為佢哋平啦，係因為佢嘅空間大啦，性價比好似高啲啦。就算食個早餐，其實都空間大啲先啦。香港其實冇辦法，地方太細嘅，所以咧啲咖啡都冇咁多空間咯。你睇呢間幾靚啊，好似係咗歐洲啲咖啡咁樣。哦，呢個都幾得意喎，古發酵奶茶，可以下次試下呢個。呢度環境咧，全部都係有啲 outdoor 有啲 indoor 啦，都好舒服嘅環境。好多人都係攞部 laptop 嚟到做嘢。見到有啲台下邊咧都有插數，就好方便。一坐低咧，呢度啲職員都好 nice，就俾杯暖水我咯。係啊，暖嘅呢部仲出煙嘅暖水，食緊煙，好體貼啊真係。我今日咧就點咗一個all day breakfast 啊，英國嘅 all day breakfast 啊，同埋一杯 flat white 嘅。其實咧，以前喺英國讀書嘅時候咧，住 homestay 咧，早餐咧一定係唔係食 all day breakfast 嘅。嗰個屋主求其掉一包麵包啦，跟住俾啲蛋啊，俾啲 ham 你就自己夾嚟食啦。幾時食得多 all day breakfast 咧？就係去做嘢嘅時候。同埋咧，其實喺英國好多餐廳都有提供 all day breakfast 嘅。你基本上唔需要諗啦，入去咧就嗌個 all day breakfast 咧就可以搞掂㗎啦。好似我哋香港去茶餐廳咁ABC 餐啊、常餐啊嗰啲咁樣，總之一定有你想食嘅嘢嘅。另外點咗杯 flat white 嘅，喺15、16世紀咧，喺意大利咧，好多人去咗澳洲啊，帶埋啲 espresso 過去。喺澳洲咧，啲人就改良咗，加啲奶落去，冇咁坑啦，係咪先？佢嘅比例咧同 latte 有啲分別嘅，latte又比較多奶嘅，flat white 咧，佢個奶咧就少啲嘅，啲人就飲到咖啡嘅味重啲咯。所以之前喺澳洲咧飲咧，通常都係飲 flat white 嘅。每朝都要飲咖啡，冇咖啡點得啦？係咪先？都幾好飲佢呢個。即係而家喺深圳咧，啲 coffee shop 好多啦，所以佢做得好好啊。佢啲咖啡幾香，唔錯。通常 all day breakfast 有啲乜嘢嘅咧？呢個其實都好足料嘅，其實都佢有 bacon 啦，有香腸啦，有啲蘑菇啦，有個 scramble egg 啦，仲有一個鮮咗嘅番茄啦。最重要就係有hash brown 啦，同埋麵包嘅。我覺得成個 all day breakfast 咧點為之正宗咧？我覺得一定要有茄汁豆。茄汁豆基本上係must有嘅。喺英國食呢個 all day breakfast 咧，其實咧佢最傳統咧就會有一個叫 black pudding。black pudding 係乜嘢咧？其實係一啲血腸嚟嘅，豬血嘅腸嚟嘅。整到一嚿黑色咁樣，我諗睇落其實麻麻地咁。以前喺英國人咧，佢哋就會食。我見到佢嗰個 scramble egg 咧，哇炒得幾靚我都 scramble egg。幾唔錯喎！當然炒蛋咧好味咧，梗係有牛油啦，佢都幾大種牛油味，所以好滑咯，同埋好香。哇！佢個香腸好味喎，佢呢個香腸咧好香 smoke 嘅味道啊，好正嘅香腸，好味喎呢個。佢呢一個咧唔係一般嘅牛油，佢係有蒜香嘅牛油。佢呢個 all day breakfast 咧，佢每樣嘢都做得幾仔細。牛油唔係就咁俾個牛油你就咁搽，佢有蒜香味嘅牛油，我覺得幾正喎。
即係而家咧喺大陸咧經營餐廳咧，其實咧真係唔簡單啊！要喺好多細節位度花落心思先得，唔係真係競爭太大啊，好難留住啲客。哇！其實呢個 all day breakfast 咧，我覺得都幾高分嘅。其實佢咁嘅價錢，佢係50幾蚊一個 all day breakfast 咁多啦。咁啊，相比起喺英國食嗰啲咧，就當然英國有好好食嘅 all day breakfast，同埋一啲好普通嘅 all day breakfast 咧。呢一個我覺得係幾唔錯，咁嘅價錢性價比真係幾高，同埋有啲咩環境咧好舒服嘅坐得。喺香港其實50幾蚊喺茶餐廳只可以食到個上餐嘅啫，其實都係咁多料嘅真係。好啦，做完嘢咧，咁啊又係要食晏啦，咁啊揾啲咩食咧，咁啊隨便揾一間，有時咧上去一啲網上睇睇好耐都揾唔到啱食嘅，反而咧係亂咁行下咧揾到啲好嘢食嘅，咁啊睇下啲菜市中心有啲咩好食先。哇，其實幾多嘢食㗎喎，乜嘢都有，有泰國嘢啦、雲南嘢啦，咁啊仲有好食嘅河粉先生。又有陝西肉夾饃。哇！其實咧，菜市中心咧真係好大，好多嘢食嘅。咁啊有時一個人咧，咁啊見到啲鋪頭都花當眼，都唔知食邊間好。咁啊通常咧唔知食邊間咧，我都會揾翻啲相熟嘅。咁啊嗱，食開嘅有一間咧，就係呢間牛肉麵。好啦，終於都係嚟咗熟悉嘅馬記永。咁呢一間牛肉麵咧，我同我老婆都好中意食嘅。咁啊，另外咧佢點嘅麵咧係拉麵，現做手工拉麵。我一坐喺前面就咁正，阿師傅又係咁拉麵係幾好嘅。同埋咧佢可以麵嘅闊度咧，咁啊因人而異，你可以揀無細啊、細啊、3細啊、2細啊咁樣。咁我自己就喜歡咧就食啲闊少少嘅。咁所以咧就今日嗌咗2細。呢度好就好在乜嘢咧？就係佢可以續麵咁啊！你諗下一個大男人咧食一碗麵嘅時候，有時唔夠飽嘅，咁啊我咧就可以免費續麵，續咗個麵先。嗰個續麵咧亦都可以分開揀咧，究竟你想要啲幾闊嘅麵都得嘅。今日咧就點咗一個牛腱子嘅拉麵啦，跟住之後咧就點咗一串羊肉串，大串羊肉串啦。續咗麵之後咧，咁啊啲餸驚唔夠啊嘛，正另外嗌多個牛腱子，咁啊一片片咁樣，咁就好夠食啦。啲嘢就到晒啦，牛肉麵咧一如既往係咧好正熱辣辣啦，咁啊佢嘅湯咧係好鮮甜。嗱，佢個麵咧頭先睇住師傅拉嘅，基本上咧你 order 嘅時候咧，咁佢就睇你落嘅 order 啦，跟住就你要咩麵咧，佢就直接拉個闊度俾你。咁我而家呢個係2細嚟嘅。現拉嘅拉麵咧，佢麵質地真係好超嘅，同平時嗰啲整好嘅麵係好唔同嘅，即係現拉嘅拉麵咧爭好遠嘅。佢而家續呢個麵咧，嗰個份量咧係1碗啊 ，exactly 1碗係啦，同你平時嗌一碗麵係冇分別嘅，係完全唔孤寒。嗱，嗰啲牛腱子咧，咁啊佢啲質地係唔好多，冇乜好多筋啊，都幾滑嘅都。唔錯，好明。呢一個咧就牛腱子啦，咁啊跟咗個汁，咁啊佢嗰個汁係有少少辣嘅豉油汁啊，點下蒜蓉辣椒豉油佢就係。點解唔中意食呢間麵館咧？因為咧佢好多肉，我中意食肉啦，同埋啲麵食啦。咁啊有牛展肉啦，仲有羊肉串添。嗱呢個係大串羊肉嚟，咁佢就一嚿肉咧，一嚿脂肪，一嚿肉一嚿脂肪啦。咁當然咧，咁啊平時食咧，咁啊唔可以成日食咁多脂肪係咪先？咁啊今日就例外啦。哇！我好中意食一大嚿肉嘅感覺。咁當然佢有脂肪，我就留翻食咗一嚿啦嘛。另外一嚿咧我就唔食嘅嚇。我老婆聽到就應該會監督我，叫佢唔好食呢嚿脂肪啦。咁我就唔食呢嚿脂肪，咁淨係食上面嗰嚿肉咧。
即係其實免費續麵呢一種文化咧，我覺得佢表面上好似睇落好似蝕底咗啦，咁你好似着數咗話免費續麵或者拉麵啊咁樣，咁但係咧，其實你諗深一層咧，如果佢唔係免費續麵咧，我係唔會嗌呢個牛展肉嘅喎，係嘛？咁啊，而家我續咗麵之後，咁我又唔夠餸嘅話，咁我就會嗌多個牛展肉，咁啊變相佢做多個生意喎。其實幾聰明喎呢個做法，我諗其實香港啲餐廳都可以試下喎，係咪啊？香港餐廳如果你免費續飯啊，或者仲免費續麵咧，咁你當然有啲人係嗌好多個麵就唔續呢個餸啦，咁但係少數咯，我覺得係。咁好似我而家咁樣，我都會無啦啦嗌多個餸啦，或者嗌多個串羊肉串嚟到送呢個麵啦，咁啊幾食咗晒咁。好啦，今日呢條片係差唔多啦，我要慢慢享受我嘅牛肉拉麵啦，下次見。